啱打輸咗場仗，但係你仲未死，記唔記得我哋發哥嘅仔？記得。我哋幾日都唔走噶啦，冇人可以分開我哋四兄弟噶。冇錯啦，生係一齊生，死係一齊死，冇人可以分開我哋嘅。好兄弟，我會揾佢哋出嚟嘅。揾到之後打電話俾我哋幫你手。我哋曾經追截過嘅疑犯，佢喺現場留下嘅刺刀，同劫機者用嘅刺刀係一模一樣嘅。據推斷，佢哋極可能係同一組織嘅人，而今次嘅爆炸可能係報復嘅行為。睇嚟兇手會再次行動，而你哋三個都可能係佢下一個目標。我睇你哋都係暫時留喺差館好啲。同我看住山本先生，佢喺日本係出名嘅辣手神探，我唔想佢喺呢度生事。山本先生，你要留喺度噶，我好難做噶。你想唔想幫我？你當睇唔到咯。俾吞撲佬知道，你估你會唔會真係燉冬菇咧？咪咁多事啦你。點解你硬係對佢咁好，對我又咁差嘅咧？你諗咗喺邊度啊？我諗緊，如果佢冇老婆，你會唔會中意？過分！唔該，你即刻喺我面前消失。喂喂喂！我只不過話，如果佢冇老婆，你會唔會中意食雲吞麵咁啫？冇老婆同食雲吞麵又關咩事咧？我同師姐講嘢又關你咩事咧？你估我要屎忽諗嘢嘅咩？子彈唔俾得你住 ，cash。
只係想借支槍用。李常，我已經有方法揾到嗰個兇手，我哋1個鐘頭之後喺 California 見。喂，咩話？見到3本，我叫 Michelle 入嚟。Yes sir。喂，佢叫你去揾我嘛？去揾我啦，去揾我啊！哦，老土好過冇啊！對唔住，我冇時間同你玩啊！哦，想出去，你收咗扎花先啦。嗱，你收咗扎花咧，就即係冇事噶啦。我陪你出去啊！哎呀，唔使啊！一日一齊去，一日齊齊冇得去。好啦，我怕咗你啦。我上去睇睇啊！我最憎人遲到噶啦！嗱，俾多15分鐘佢，唔見咧就走，好冇？你走先啦。你唔好聽佢亂講啦，有辦法對付個兇手喎。如果有噶，喺電話度講咗出嚟啦，藉口嚟噶咋。誒，你仲未食飯噶？不如我哋搵笪 romantic 嘅地方食餐好啲嘅，好唔好？唔好。飲咩啊？威士忌。好。私人整嘅。幾好啊！啱啦，唔好喐啊！望喺呢邊，係啊。唔該晒，同你兩公婆影翻張啊！我哋怕咩醜啫，老婆？唔該。你兩個好登對啊！嗱，留住佢啊，30年後睇翻好得意噶。第日會俾我哋個仔睇噶啦。老公咪喐，呢個 pose 好靚。要你知難佢，我識點做噶啦。俾面我哋飲成佢。你話飲就飲，我咪好冇面，好笑啦。你唔飲我咪仲冇面啊！對唔住啊，嗰位有人㗎。有人？三角戀愛。
佢點知㗎？